大家好，我係 Philip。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一件小配件啦。咁其實最近啊都比較忙啊，大家都即係見到我真係唔好意思，真係少出片咗。咁但係咧今日都忍唔住，即係想同大家分享一樣嘢，即係趁而家我係即係叫做行緊去目的地咧，咁啊抽少少時間同大家講一講咧今日呢個配件啦。咁呢個電盒咧一共有4個 version 啊，咁有叉 Sony 嘅FZ100 啦，有叉 Canon E6 啦，有叉 Nikon 嘅 EL15 啦，又或者富士嘅 W235 嘅。咁啊，當然佢啊都特點咧就係咧佢內置電啊嘛，有5000 mAh， 亦都咧係支援咧 PD 嘅30火輸入輸出嘅。咁重量咧都唔算重嘅，咁啊320克啦。咁唔知大家有冇即係上網見過咧？有啲人咧用嗰啲充電盒啊。咁我咧好早期咧已經見到咧喺內地有啲廠商咧出咗啲嘅充電盒啦。咁就係可以咧擺2粒電池落去嘅。咁嗰2粒電池咧，其實就我開頭啊以為咁大個盒咧，其實係可以攞嚟係即係獨立，好似入邊有內置電可以充得入去。咁但係原來唔係嘅，原來佢只係一個盒，真係一個盒。咁大個盒係有啲棘嘅。咁直至咧就最近啦，叫做即係大家為卓士都有聽過出鏡頭啊。咁啊，原來咧佢都有出下啲配件，唔知大家知唔知啊？咁但係咧佢今次出呢個電盒咧，俾我試咧，攞出嚟俾大家睇下先。咁我覺得咧又好似幾好喎。其實佢有個布袋仔包住嘅，係有個布袋仔，好似啲 Chanel 嗰啲袋咁。咁咧佢入邊包住咧就係呢個電盒啊。咁我而家呢隻咧就係Nikon嘅 version 啦，插2粒嘅EL15。咁佢個充電邏輯就係咁樣嘅，因為咧佢有2粒電池同埋內置電啊嘛。咁如果你係擺1粒電池嘅話咧，你插住啦，即係插住一邊啦。咁其實佢就會將內置電咧就擺落去，即係充落去呢粒15C 度嘅。咁如果你吉住個 Type C 嘅話咧，即係你吉住側邊個 Type C 嘅話咧，咁佢就會咧1粒電嘅話就同時充緊呢個電啦，15C 啦，如果同時充緊個左嘅。咁但係如果你係插2粒電又點樣咧？插2粒電咧，佢就會咧就插 Type C 啦。咁嘅話咧就會同時插2粒電，插2粒電。咁幾時會插得返？就會即係將咧呢2粒電充到80%，佢先至會有多餘電咧插埋內置嗰粒嘅。咁即係咧你插住佢咧，佢就會自己行晒㗎啦。咁如果你話唔去插 Type C， 插2粒得唔得？得嘅。咁佢咧就會將內置嘅電咧就插緊2粒嘅 EL15㗎啦。咁有啲朋友仔就會問啦，咁究竟佢呢個咧呢個充電盒，如果啊即係充叫做2粒電池咧，咁要幾耐啦？咁當係咧即係2粒電池都用晒嘅話咧，咁充係要2個鐘頭嘅。咁2個鐘頭就會將呢2個電池咧同時插滿㗎啦。咁你話1粒會唔會插得快啲咧？佢就唔會嘅，就係咧淨係咧2個鐘頭。咁總之1粒2個鐘，總之2粒都係2個鐘。咁如果你話咧要將佢2粒插滿，亦都插滿埋呢個係完全冇電嘅話咧，就3個鐘頭。咁啊，如果你3樣嘢都完全冇咧，3個鐘頭咧就可以將3樣嘢全部充晒啦。咁但係咧係有個條件嘅，就係咧你個 PD 咧要足夠啊，即係30火嘅 PD 供電咧，先至可以咧係足夠供電嘅。咁呢個要留意翻啦。即係如果你冇用到啲PD 啊，用嗰啲慢嘅 Type C 咧，咁就咧會冇咁快。咁就係如果你有嘅有 PD 充咧，咁就可以達到咧呢個速度啦。咁因為佢咧本身係一個尿袋嚟噶嘛，咁所以咧其實佢可以咧即係除咗 input 之外咧 Type C 都可以 output 咧插翻咧一啲你嘅電話就可以攞嚟做充電噶啦。咁啊叫做一個應急嘅使用啦。咁其實最緊要係咩咧？佢唔係淨係個盒啊，因為之前嗰啲咧即係我自己買過咧，即係得個盒咧，係有啲棘嘅，咁個 size 又大啦。咁然後又即係佢冇得獨立充電啦。咁其實好似我最近幾次拍攝咧，有陣時可能係要分 team 做嘅，即係可能一個 job 入邊分幾 team 人做啦。咁有陣時佢哋咧就係要自己帶住啲電，咁可能因為可能帶得唔夠嘅話，帶住個盒啱晒，因為咧可以即刻要入翻粒電落個盒入邊咧再充電。咁如果啲可能大家做event 啊、wedding 啊，甚至去旅行咧，其實我而家都好中意啊，即係將個盒帶喺身度啦，變咗用完一電就插翻落去。咁佢插緊㗎嘛，咁你用緊粒新嘅電喺度交換 switch 咁咧，
咁就變咗咧，就係你唔使再買多啲電啦。咁你起碼嗰個電池盒咧，可以幫你嗰個盒咧繼續充電。咁啊，至於咧，其實咧，即係個盒嘅感覺啦，咁我覺得缺點都冇乜嘅。我純粹就話，如果有黑色，即係始終做嘢咧，或者我嘅粗用咧，同事可能比較粗用嘅話咧，深色啊、灰黑色啊、炭黑色啊都會好啲。啲白色咧，可能對啲女士可能好啲啩。咁但係如果我哋咧，即係可能黑色，即係我自己個人喜好，即係黑色可能會比較好啲。咁啊，純粹一個少少啦。咁同埋咁大個盒咧，其實我希望就如果譬如Nikon版咁，可能可以裝到 CXP Type B 啦，可以裝到 SD 卡會好啲嘅，始終可以擺啲後備卡落去。咁但係就呢個就唔係最冰嘅問題嘅，最主要係真係咧佢可以快充到啦，可以咧唔使經過火牛咧都可以自己充得到。咁希望今日一個小分享咧，大家會覺得即係幫到大家啦，亦都係對一啲新嘅配件有所了解嘅。咁我哋下一次咧，希望就唔係咁樣馬路邊同大家講下啦，可能咧就睇下揾個好嘅地方同大家講更加多新嘅產品。我哋下一次再同大家見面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